嘅男仔都中意女仔長頭髮，點可以由短髮變長髮？就係用假髮啦。首先喺你耳仔對上1寸嘅位置度分一條界，分到去尾。將條界上面嘅頭髮夾實佢。排假髮裏面呢，有一個夾可以 lock 實你自己啲頭髮㗎。將假髮喺條界嗰度拍實佢。握實佢，唔鬆嘅就可以繼續啦。喺第一幅嘅假髮對上1寸位置，再分多條界，分到去尾。用第2排頭髮，好似第1排咁樣夾實自己啲頭髮。喺個界位度拍落去，握實佢。